好，今日同大家食呢間燒烤啊，98蚊啊，75分鐘，入去試下得唔得先？好靚㗎，入邊都好乾淨㗎。呢度一入去咧就有汽水啦。嗱，而家晏啦，執晒啦啲嘢，冇晒啦，所以咧，如果係咧，呢度啲咖啡幾好飲㗎，可以試下。都係呢啲啦，甜品啊，得咗俾人清晒。如果想食甜品就早少少攞啦。呢個滷肉飯唔掂啊，好鹹啊！呢個飯白飯，呢度紫菜 OK， OK 啦。因為做緊嘢，我都唔想阻人啦。呢度汽水啦。嗱，嚟咗幾轉嘅，咁我繼續落啊。咁我唔講評論住啦。咁大致上 OK 啦，98蚊，75分鐘，大家可以過嚟睇睇。但係你要訂位啊，好多人㗎，好多冇得訂位嗰啲未必攞到㗎。